大家好，我係 Tiger，今日有緣四處走，我哋帶大家嚟到大坑嘅蓮花宮。蓮花宮其實係一間觀音廟，裏邊除咗供奉住觀音之外，仲有9位元君、60位太歲、韋馱、孔子同埋陰財神嘅。呢度喺2014年呢係被政府列為法定嘅古蹟，裏邊嘅裝飾真係好靚噶，古色古香。我哋沿住樓梯上到去廟宇嘅2樓，呢度除咗有觀音娘娘之外，亦有我哋成日都去拜嘅太歲啊！蓮花宮裏邊有一嚿大石頭，而呢嚿大石頭咧好有名堂嘅，因為相傳呢裏邊呢嚿蓮花石啊，觀音大士曾經喺呢度顯靈噶。蓮花宮喺觀音開庫嘅時候咧，就更加香火鼎盛。如果大家離開大坑，又想同觀音娘娘借庫嘅話，正月嘅26日，大家就可以嚟呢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。